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洪師傅嚟到呢度開箱。好，睇睇呢個廚房先。嗱，呢個廚房幾靚嘅綠色，木生火，感情好，煮啲嘢出嚟都特別好。上面就一個白色嘅櫃，呢邊就擺抽油煙機。呢邊咧其實有煮食爐嘅，不過佢用嗰個就咁用嗰啲電磁爐。咁呢邊咧就做翻綠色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入到嚟呢邊，個房咧就高少少，咁啊做成一個儲物量高啲嘅。呢邊咧可以拉出嚟嘅，直頭成個係拉出嚟嘅一個位，做成一個儲物量加大嘅。跟住呢度有一鋪床，跟住呢度有一個櫃，上面係櫃桶，跟住再係一個衣櫃，跟住係條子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櫃。好，我哋去廁所望一望，7字櫃。加呢個吊櫃，呢邊就擺雪櫃啦，啱啱好啊尺寸。呢邊就鞋櫃啦，呢個就廁所位。咁就呢邊就做翻個正櫃，呢邊就層板櫃，呢邊做翻個擺掃把啊嗰啲櫃嘅。咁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渠槽就愛嚟擺啲雜物啦，咁啊洗頭水或者清潔劑啊。呢隻就 PD 門。又介紹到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洪師傅，裝修佬洪師傅。